大家好，我係 Rose，今日嘅主題係咩呢？今日嘅主題就係澳門人對澳門嘅看法。嚟緊11要嚟啦，依家等我呢個澳門人嚟介紹下先，因為我見咧真係好鬼多人啊問我呢啲過嚟澳門要食啲咩啊，分享俾大家聽下。嚟澳門嘅話咧，千祈真係千萬不要錯過街市。街市嘅美食啊，我覺得澳門嗰啲街市美食咧係真係平靚正，啲物價咧算係大陸嘅物價，然後咧啲嘢食咧係真係好好味嘅喎。大推係祐漢街市、下環街市，想食啲日本嘅嘢咧，即係日本料理啊，但係又算係較為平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嗰間沙梨頭街市啊。咁啲街市美食咧絕對唔可以錯過。祐漢嘅美食啦，高士德嘅美食啦都唔錯嘅。跟住咧，我諗遊客最出名咧、最知道嘅地方咧，一定係官也街㗎啦。其實我個人咧就食過嗰啲官也街嘅排隊牛雜嘅，我個人咧就真係覺得咧一般般嘅，但係真係好多人排隊，係啦，同埋好多人食。跟住就係嗰啲葡撻啦，依家有3間啊，一間係葡式口味嘅，跟住2間咧係一間係路環安德路，一間咧就係澳門嘅瑪嘉烈，2間咧都好好味嘅，出名嘅葡撻其實佢哋都好味嘅。以前平啲嘅，依家好似都10幾蚊一個啦。想唔食咁油嘅話咧，就澳門瑪嘉烈；想食油啲嘅話咧，就路環安德路啊。官也街嗰間咧就係路環嘅安德路店啊。威尼斯人嗰間都係路環安德路店。話葡國餐咧有冇推介咧？我真係好少食葡國餐嘅，反而我最想食嗰間咧就係叫陸軍俱樂部，一直我都未有機會食過咯。我反而咧啲葡國餐廳，我係聽啲香港人介紹俾我聽咯，即係啲香港嘅遊客反而介紹俾我聽話邊間好味咯。有食過唯一一間咧係官也街嗰間小木偶餐廳都可以嘅。澳門咧最特色嘅飯咧，如果茶餐廳啊就係摩羅雞飯，跟住雪糕嘅話咧，我幾推嗰個檸檬車路。澳門冇壽司郎，澳門有一間咧自家嘅回轉壽司，我覺得幾好味啊！嗰啲質素係高質個傳統連鎖嘅回轉壽司店嘅，嗰間店咧就係金銀島嗰度，係金銀島酒店嗰度，好似係叫如一回轉壽司，依間嘢幾好食，可以去食下。澳門都有好多唔同國家地方嘅食物，例如韓餐啦、日餐啦、泰餐啦、越南餐啦，好多唔同嘅種餐。如果過嚟嘅話，都可以試下呢啲唔同嘅種餐啊！依家澳門最出名都係嗰個金剛大道，以前最出名嘅嗰啲水蝦味街啊、議事亭啊，依家全部啲人啊，我哋連啲澳門嘅本土人咧，真係去行街咧，都就係識得去威尼斯人嗰度行街。咁仔嗰間星號廣場都幾多嘢行嘅，算係平民入邊幾多嘢行。大三巴啦，一定要去啦！大三巴啊，玫瑰堂啊。因為澳門咧係一個中西合璧嘅地方，好少可啊會見到一個地方咧可以左邊係中式，右邊咧係西式。大三巴嗰度就做到啦，同埋澳門呢個中西合璧嘅地方就做到，係真係有幾多葡式嘅文化嘅。中意博物館嘅話咧，就我大推嗰個賽車博物館、澳門博物館同埋科學館。今期咧有個最新嗰啲藝術展覽，雖然我未去啦，但係嗰個藝博館咧都有嘢睇嘅。今期嗰個最新展覽都歡迎去睇下。跟住買手信咧，我大推巨記嘅咀香園都好出名嘅。跟住最出名咧，絕對就係杏仁餅啦。如果你中意食華妹嘅話咧，夫離子嗰個都幾好味嘅。跟住特色嘅手信了結糖啦。依家澳門啲物價真心越嚟越貴咯。以我呢種澳門人嚟講咧，我個人覺得澳門係幾悶嘅。真正咧，我覺得大陸嘅娛樂程度，即係例如隔離啦、珠海啊，我覺得珠海咧都多嘢玩過澳門嘅。澳門係比較偏平淡、平穩、追求穩定嘅人，就可能會中意澳門啦。然後澳門咧個人咧係真係比較親切和善嘅，起碼你問人哋路啊、問人哋嘢啊，人哋都係真係會幫㗎。你話多唔多人賭博咧？起碼我身邊嗰啲咧，我係90後嘅，身邊嗰啲咧就真係冇咩人賭博，又或者賭博嗰啲人我唔識啦，我都唔想識呢啲話佢會賭博嘅人，因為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啊嘛。以前睇書好似講話真係好多人賭到家破人亡啊，跟住賭到借錢走佬啊。不過我會入去食下嗰啲免費嘢，美高梅嗰個奶茶係真心好飲嘅。佢哋嗰啲賭場咧係真係比較高大上啊，真係有超爆多嘅免費嘢啊！你去攞個身份證整下張卡啊，又有好多送嘅嘢啊，即係送嘅美食啊，同埋送嘅物件啊。
之前啊就咁登記個名啊，我就收到隻黑悟空嘅音樂 CD 喎，超屌！個酒店嗰啲藝文展咧，雖然唔夠香港多，即係都算係精彩好睇。酒店入邊嘅表演咧，我最推係咩咧？最推一定係水舞間，水舞間一定要睇。2020年暫停咗啦，相隔5年之後咧，佢又出翻嚟啦。張藝謀嘅2049其實都幾好睇嘅。如果你中意中國文化咧，就睇2049；中意呢啲咧獨特嘅澳門嘢咧，咁就睇水舞間。真係好好睇。如果你問我平嘅酒店，我都唔知有邊度係平啊！我覺得澳門啲酒店幾貴㗎。金光大道嗰邊咧最平都要1000幾蚊一晚喎，超級貴。如果酒店嘅話咧，我目前啊個人啊睇下有冇錢，以後有錢嘅話，我一定要住晒澳門所有嘅酒店，然後拍片分享。目前住過咧就係巴黎人藝術酒店，反而我幾欣賞嗰間藝術酒店咯。嗰陣時係我 cover 嗰陣時，跟住翻嚟澳門住咗14日啦，10000蚊啊，10000蚊啊，大哥！哇，真係好正啊，而且又有浴缸喎。嗰間藝術酒店真係麗景灣啊！你話澳門福利好唔好咧？我覺得還好啦，福利都算係中規中矩啦，但澳門比較單一啊。文化比較單一，即係例如咧，你大陸咧人口多啊嘛，而且咧佢個身份限制咧，嗰啲小紅書啊、抖音啊，全部唔會阻你發達㗎。但係我哋港澳呢啲咧，啱啱好係中間嘅邊緣啊，應該話俾佢限制咯，賺唔到大陸嘅錢。跟住咧，澳門呢個資源又少喎，又唔及香港咁樣700萬人口喎。即係雖然話澳門70萬啫，但係你香港700萬人口喎。跟住台灣係2000萬人口，跟住澳門啲交通超唔方便。第一，打車唔係咁打到，同埋的士超貴。啲澳門人啊，都本土嗰啲人咧都超少搭的，就係得巴士嘅啫。跟住想搭輕軌咧，輕軌咧又全部就係得旅遊嘅地方，所以本土人咧就好少搭輕軌嘅。交通唔方便，會聽普通話，會講廣東話。會英文，會葡語啊！讀酒店嗰啲咧就絕對識講英文嘅。葡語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咁多澳門人識㗎咋，唔係全部人都識葡語，都唔係全部人咧都食葡餐。喺澳門嘅情況咧就係比較單一，工作氛圍都比較單一，都有小圈子文化，穩定咯，單一咯。我覺得冇咩晉升機會咯。如果你話娛樂程度啊，你要個人發達啊，如果你係無名氏啊、無人無物咧，我啊覺得咧應該台灣咧就會有好大嘅機會咧俾你發達嘅。但香港係工作狂嘅世界，所以香港節奏程度高，比較算係多元啊。如果你想要免費書嘅話咧，大推嗰間氹仔嘅中央圖書館，佢嗰度咧有個飄書啊，超多好靚嘅、好靚好正嘅免費書啊，睇下有冇啱你，你就可以去免費攞。好啦，諗到再分享，拜拜。